老細，俾個嚟打包啦！見你咁耐都未嚟，我哋今日遲到啦。琴晚手機冇充電，今日個鬧鐘冇響啊！老細，你又知我食咩嘅？你餐餐食嗰幾味豬雜粉、就葱、齋腸、搭蒸排骨啊嘛，記都記得啦，快啲去翻工啦嚇！老細，今日出門急得滯，忘記帶手機帶錢，可唔可以？你咪下次過嚟先俾咯，個街坊街嚟叫你走咗去咩？啊，偉仔，你好學唔學？我喺度食煙。今晚話俾你老豆我冇先。啊，親仔，幫我睇下部電話。部電話一打電話就喺度吱吱喳喳，唔知講咩啊？哦，部手機冇話費啫，我幫你充咗話費得㗎啦。幾多錢啊？我俾翻你，呢幾廿蚊，由佢啦，留翻俾你自己買食啦嚇。啊，東仔，呢個鐘數嚟咩學校咩？遲晒大到咯喎！叔叔，我阿媽尋晚加班，加到家陣都仲未翻啊！你阿媽都冇譜嘅，我整個腸粉俾你食，食完之後我車你翻學啦。喂，阿陳，我釣咗2條靚嘢，今晚整啲魚生寄俾佢哋。今晚收工喺嗰度，我再整翻幾味。陳哥，我喺嗰邊見到陳伯無啦啦俾幾個唔知咩人為啊！邊個咁沙撲啊？我哋陳伯都咁黑，我日我未見過真係。我去叫埋阿權哥啊、文哥啊，最多佢哋。風雲我任意闖，萬眾仰望，叱咤風雲我絕不需往後看。